開咗走啊！開我嗰走。落雨啲人走啦，你走唔走啊？哦，你中意玩唔玩咯？你唔中意玩嚟走，由得你。你走唔走？我玩埋最後一個啦，我。好煩啊，子榮，好煩咧，實在係。特別落雨陣咧仲好煩咧，特別落雨陣咧仲好玩，跣多兩次啊！一企起啊，呢間就砸翻晒啊！剩翻我一個人喺度啊，個個隻晒出去，都唔知有冇搞錯，我都唔知由邊度走，度度都走唔到。
知啊。而家咧跟住嗰班人走㗎，我唔係㗎，成班我一個人，我喺最尾嘅話。喂，睇我走過呢邊又遮住咗，行咗出去。我有嘅，但係我都係最尾㗎。你都係最尾啊？你又係最尾。走嚟走去都走唔出啦！呢個好似迷宮咁啊！真係喎，唔記得同隻熊貓影相添。但係佢話刪咗嘛？刪咗咩？即係嗰隻熊貓嗰度入唔到去㗎？唉，嘥晒！熊貓嗰度嗰啲係咩嚟啊？熊貓隔離嗰啲啊，嗰個係咪又係嗰種啊？彈蟲啊，係嘛？又係彈蟲嚟㗎？係啊，開咗啊！玩啦！啊？玩啦！唔係啊，唔俾人。